場嘅。喂，但係見到咧隔離有個好正嘅樓盤喎，南灣首富，佢係國企嚟㗎，直接去睇下啦。喂，Isaac，你識打桌球咩？啊，嚟玩玩咯咁樣。阿姐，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你呢度梗係感受下書卷氣息啦。南灣首府分兩期嘅，一期就主推15棟76平方，3棟呢有84同埋88平方，13棟有141同埋170平方，12棟呢就185平方。二期呢就有9棟嘅123同埋141平方，價格呢個均價係25,000到33,000。好，嚟到咧呢個南灣首富，咁啊呢個咧單位咧就係169，即係170平方，咁啊4房2廳2衛啊。今日咧嚟到呢就30樓02室俾大家睇睇啦。一入門口呢個位置咧整咗個屏風，咁啊防止漏財啊。咁啊又一入呢個佢哋嘅睡房睇睇先啦。咁啊因為都非常之大啦，咁啊佢哋咧就係嗰個叫做有私人嘅領域啦。咁啊行一條走廊就去到呢個主人房啊。哇，係咪好高格調啊？淨係呢張床1.8米床啦，跟住旁邊呢個飄窗嘅位置，仲整個櫃，比較氣派，仲可以望到出邊嘅水庫添喎。哇！呢個真係靚呢個位置。咁啊側邊咧仲可以見到咧就係一個大嘅衣櫃。去到後邊啦，呢度就洗手間啦。呢個主人房，哇，有浴缸喂。嗱，呢個真係要提啦，唔係間間都有浴缸㗎，呢度仲可以望住水庫，好似喺水庫上高沖涼咁樣啊。咁啊2個人一齊刷牙洗面都好方便，絕對唔會爭廁所用啦。跟住睇埋其他嘅客房啦，跟住呢邊，哇！呢個小朋友房嚟嘅，幾靚，公主房啊，簡直喺呢個叫做咁啊1.5米床啦，亦都可以望到呢個水庫嘅。咁啊去埋睇埋出邊其他嘅位置啦。咁啊行出嚟咧就係個客飯廳。咁啊見到啦，呢度擺咗張6人嘅餐桌，咁啊非常之堂皇啦。咁啊另外呢邊就係個客廁，乾濕分離。咁啊洗手盆做咗出嚟啦，仲有2個洗手盆，跟住洗手間嘅呢個位置。咁啊側邊有間客房㗎啦，已經係好啦。轉過嚟呢度，咁啊睇埋個廚房啦。廚房咧做咗開放式嘅，咁啊有個中島，方便大家咧去煮嘢食啦。咁啊中意時尚啊有品味嘅都會考慮咁樣裝修法㗎啦。仲有個露台可以直接放翻呢個洗衣機。咁啊出邊就已經係華發商都啦。咁啊仲有呢個焗爐同埋呢個洗碗碟機都係西門子嘅。最正就係呢個，梗係哇好大型嘅窗，可以一望無際，270度望晒啲景喎。你睇下，仲後望到後邊嘅水房。咦，阿姐點解你喺度嘅？嗱，呢度咧除咗景靚咧，我想講咧都好方便㗎，因為佢嘅斜對面咧就係華發商都，仲有旁邊就係新起嘅滑雪場啊。咁其實呢度咧總共咧係15棟高層，亦都有15棟嘅別墅嘅。咁如果係你話1期嘅話咧，就已經係可以現樓交貨㗎啦。咁但係2期咧就會係嚟緊呢個2027年10月就可以收樓㗎啦。但係咧我好想講係我好中意呢個地方咧，你喺後面。哇！呢度咧就係嗰個南屏水庫啊。基本上咧呢個依山而建啦，咁啊有個水庫喺度咧，基本上代表住咩啊？聚財啊！因為有咁多水聚住喺度，咁啊住得喺度嘅越住越發啊！到細單位啦，呢個咧真係細單位主人房，哇！擺咗好大隻米奇喺度啊，仲可以咧咁大張床咧1米8應該係，咁啊仲可以側邊放到衣櫃啦，咁啊呢個88平方咧仲可以有多一個廁所。如果你話去到最細嗰隻咧76平方咧，基本上咧就係一個廁所，就係呢一個嘅客廁啦。咁啊所以咧就係經典戶型啦，咁啊有晒飯廳客廳咁樣，咁啊睇埋呢間嘅小朋友房。咁其實呢個屋苑咧，最大單位185平之外咧，都仲有最細嘅就係76平。
不過要注意76平咧就得一個廁所嘅啫。咁如果你話2個廁所咧，就可以揀呢個88平咯。又係依套時間，哇！喺樓盤行過嚟3分鐘到，有一間叫陽光漁港。咁我今日點咗呢個餐呢？哇！真係好特別啦！點解？中西合璧咯，同埋仲有留意下，只需要98蚊咋，記得喺大眾點評嗰度買就得啦。真係好抵，因為除咗呢個5樣點心之外呢，佢仲有包埋呢個茶位錢。咁如果有興趣呢，記得過嚟試下啦。唔趕住啦，食先啦。頭先啱啱咧去完呢一個南灣首府，咁其實行過嚟，哇2-3分鐘就到呢個新落成嘅滑雪場啦。咁其實外圍咧仲有啲工程做緊嘅。好啦，我哋入去睇下咩環境先。咁入到嚟咧，佢都有個輕鬆提示5部曲嘅。咁首先就係攞雪服啦，跟住就攞雪鞋啦，咁同埋有啲寄存衣物啦，或者你銀包嗰啲啦。咁跟住就攞埋頭盔啊、雪板啊，咁就可以入去玩噶啦。咁另外都有講埋咧，走嘅時候咧還翻晒所有裝備啦，同埋攞翻頭先入閘嗰張卡歸還翻就可以噶啦。入到嚟裡面啊，哇！你睇下幾可愛呢個雪人。咁今日平日啊，所以就應該唔係話好多人啦。咁我諗假日就會可能熱鬧啲啦。咁啊啲小朋友喺度玩雪啦，咁見到上面滑雪啦，哇！真係好凍啊！呢間呢就會試下玩上滑梯。好啦，時間過得真係快，今集同各位觀眾分享到此為止。如果對以上有任何興趣，記得聯絡我哋神奇四俠。仲有唔好忘記，一定要點讚、訂閱支持我哋頻道，多謝晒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